今日係普天同慶嘅聖誕節，亦都係我嘅生日。前幾年都有朋友同我過，但係呢幾年都得返我一個。我身邊嘅轉變就好似呢條街嘅轉變。之前呢度有好多特色嘅鋪頭，但係而家都拆晒，起咗好多唔同國際品牌嘅鋪頭，冇咗好多回憶。而我幾個最要好嘅朋友，都為咗讀書同埋工作而去咗其他地方。喺呢幾年，我好努力咁工作，為嘅就係可以生活得好啲。但係冇咗佢哋，呢度真係少咗好多小聲。喂，我睇咗尋晚嗰套嘢，好正喎！嗰套做愛回家啦！我有睇啊！妖，講呢啲時間真係。阿威，係咪你阿威？你邊個啊David 仔啊！哦，David 仔，喂，好耐冇見喎，咁係點啊？呢排溝咗條女咁啦。哇，你之前咁毒都溝咗條女啊？屌，講呢啲，我睇下佢喺邊先。喂，一講我條女就到啦。Hello。喂，買咗啲咩俾我啊？飲橙汁啦你。嚇！我終於揾到啦。係，我餵你食條薯條先。喂，算啦，我唔阻你哋，我走先啦。講起愛情，其實我都有鍾意嘅人。佢為我讀書而返咗國內啦。咁多年嚟，我都有 keep 住去揾佢，但係佢開始少覆我啦。我知道我哋嘅距離已經越嚟越遠，但係我好想同佢講，咁多年嚟我一直都冇變過。唔知佢近排過得點呢？算啦，今天應該很快樂。喂，生日快樂啊！還錢啊！估唔到一切都冇變。Merry Christmas！唔知啱啱段片有冇見到大家心聲呢？我都希望大家有個愉快聖誕節啦！祝你哋聖誕快樂！歐洲榮！快啲訂閱我哋啦！我哋最近會出更加多圖片俾大家㗎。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， 有個好嘅聖誕節。人講hello啊！喂，生日快樂，還錢啊！頂，你咁快講，買咗咩俾我啊？開心啊，袁生，飲橙汁啦！揾到啦我。停你啦！得啦。